時間回溯到2025年9月啦，各大港媒好似接到同一道指令咁樣，紛紛收到爆料，一份據稱係卜明霞同梁錦松嘅離婚協議喺網絡上已經人速度迅速擴散。呢份協議就好似一個神秘嘅潘多拉魔盒，一旦打開，各種驚人嘅信息就源源不斷湧出。協議中詳細羅列嘅財產分配方案，尤其係梁錦松名下高達50億嘅資產分配，瞬間成為眾人矚目嘅焦點。有消息好似暗流咁樣喺民間湧動，稱卜明霞喺呢場財產分割中似乎都未佔到優勢，甚至傳出淨身出戶呢種誇張到令人咋舌嘅說法。呢一消息就好似一顆重磅炸彈喺公眾嘅心中炸開，瞬間點燃咗人們內心深處那熊熊燃燒嘅好奇心。街頭巷尾，茶餘飯後，各種猜測同議論就好似潮水咁樣甚囂塵上。有人話係梁錦松喺婚姻中有了異心，故意喺財產分配上做手腳；亦有人猜測係卜明霞主動放棄財產，只為換取自由。然而呢啲都只係冇根據嘅猜測，真相就好似被一層厚厚嘅迷霧所籠罩，讓人難以看清。與此同時，卜明霞20歲嘅大女兒梁思瑜喺一次私下場合被媒體追問父母婚姻狀況時，情緒瞬間失控，淚如雨下咁樣哭訴：佢毀咗呢個家。呢一言論就好似一顆投入輿論漩渦嘅巨石，讓原本就洶湧澎湃嘅輿論更加波濤洶湧。佢無疑為呢場婚變傳聞增添咗更多神秘色彩，亦令公眾對梁錦松喺婚姻中嘅所作所為產生咗更多質疑。人們紛紛猜測，究竟梁錦松做咗啲咩，會令到女兒發出咁樣痛心嘅控訴？係感情破裂嘅直接導火索，定係背後另有隱情？係佢喺家庭中過於強勢，忽略咗女兒嘅感受，定係有咩不可告人嘅秘密？呢一切都好似一團巨大嘅迷霧，緊緊地籠罩喺公眾嘅心頭，讓人欲罷不能咁樣想要探尋其中嘅真相。要深入理解呢場婚變所帶來嘅巨大衝擊力，就唔得唔將時光嘅指針撥回到過去，回顧卜明霞同梁錦松那段曾經令人艷羨不已嘅愛情故事。卜明霞呢位喺中國跳水界好似傳奇般存在嘅人物，1978年出生於湖北武漢。佢就好似一顆璀璨嘅星星，喺跳水嘅天空中迅速崛起。13歲嗰年，佢便喺巴塞羅那奧運會上斬獲10米台跳水金牌，成為咗世界跳水史上最年輕嘅奧運金牌得主。那一刻，佢好似一隻展翅高飛嘅雛鷹，喺世界跳水嘅舞台上留下咗屬於自己嘅輝煌印記。此後，佢更係多次喺奧運會、世錦賽等重大賽事中奪冠，實現咗中國喺奧運會女子跳台跳水史上嘅3連冠，仲成為中國奧運跳水史上嘅第一個板台雙冠王。佢嘅名字就好似一道閃電，劃破咗中國跳水嘅夜空，成為咗家喻戶曉嘅跳水皇后。佢每一次跳躍都好似喺同水共舞，演繹住跳水嘅極致之美。佢每一塊金牌都凝聚住佢無數個日夜嘅辛勤付出同汗水。而梁錦松1952年出生於香港一個貧苦家庭，家中兄弟姐妹眾多，父親微薄嘅收入好似杯水車薪，難以維持家庭嘅開支。然而，梁錦松就好似一顆喺貧瘠土壤中頑強生長嘅種子，憑借着自己嘅努力同堅韌不拔嘅毅力，以文科狀元嘅身份考入香港大學，主修經濟學同統計學。喺大學裏，佢如飢似渴咁樣吸取知識嘅養分，為自己嘅未來打下咗堅實嘅基礎。畢業後，佢進入花旗銀行工作，就好似一顆閃耀嘅新星，喺金融嘅舞台上逐漸嶄露頭角。佢憑借出色嘅表現，成為銀行重點培養對象，先後被派往美國、紐約、新加坡等地區擔任高管。喺異國他鄉嘅土地上，佢憑借着自己嘅智慧同才華，喺金融領域創出咗一片屬於自己嘅天地。後來，佢做出咗一個大膽嘅決定，棄商從政，進入香港財政司工作，仲曾擔任香港特區財政司司長。喺佢嘅努力下，為香港嘅經濟做出咗巨大貢獻，被港人親切咁樣稱為財神爺。佢嘅名字
喺香港嘅經濟領域中好似一座豐碑，代表住成功同榮耀。2001年，一場傑出領袖頒獎典禮成為咗兩人命運嘅轉折點。當時剛退役嘅卜明霞喺咁樣一個正式場合顯得有些局促不安，就好似一隻迷失喺森林中嘅小鳥。而梁錦松恰巧落座喺佢身旁，佢就好似一位溫暖嘅紳士，主動拿出自己嘅電子記事簿，耐心咁樣教卜明霞玩裏面嘅小柔膚。呢個小小嘅舉動，卻好似冬日裡嘅暖陽，讓卜明霞感受到咗意外嘅溫暖。此後，兩人開始頻繁接觸。梁錦松豐富嘅金融經驗為正在清華大學攻讀經濟管理學碩士學位嘅卜明霞提供咗好大幫助。喺交流嘅過程中，佢哋嘅感情亦喺悄然滋長，就好似一顆種子喺溫暖嘅土壤中慢慢發芽。儘管兩人年齡相差26歲，呢段感情從一開始就飽受爭議。卜明霞嘅父母堅決反對，父親仲氣得血壓飆升。佢哋無法理解女兒為何要嫁給一個比自己父親仲大幾歲且離過婚嘅男人。喺佢哋看來，年齡嘅差距就好似一道無法跨越嘅鴻溝，會俾佢哋未來嘅生活帶來諸多問題。外界亦紛紛質疑，認為梁錦松風流成性，卜明霞不過係佢一時嘅新鮮玩物，呢段婚姻注定唔會長久。各種流言蜚語就好似狂風咁樣襲來，試圖吹滅佢哋愛情嘅火焰，但卜明霞卻堅定咁樣選擇咗梁錦松。佢就好似一位勇敢嘅戰士，不顧外界嘅反對同質疑，毅然決然咁樣走向咗自己嘅愛情。2002年7月，兩人喺美國夏威夷悄然完婚，開啟咗佢哋嘅豪門婚姻生活。那一刻，佢哋好似置身於一個夢幻嘅世界中，以為從此可以過上幸福美滿嘅生活。然而喺呢場婚變傳聞中，一個關鍵人物浮出水面，卜明霞嘅閨蜜兼前經紀人葉靜子。據內部人士透露，葉靜子容貌秀美，氣質非凡，好似松畫中走出來嘅仙子。佢曾令金庸先生驚嘆不已，甚至認為佢係《射雕英雄傳》中黃蓉角色嘅最佳人選。2001年底，卜明霞同前任經紀人產生矛盾，就好似一艘喺航行中遇到風浪嘅船隻，而葉靜子憑借獨特嘅魅力同專業素養，成功贏得咗卜明霞嘅信任，成為咗佢嘅新任經紀人。兩人亦因此建立咗深厚嘅友誼。佢哋一起工作，一起生活，就好似親姐妹咁樣親密無間。然而，隨着卜明霞同梁錦松嘅感情逐漸升溫，葉靜子同梁錦松嘅接觸亦日益頻繁。媒體多次拍到佢哋單獨相處嘅畫面，有時係共進晚餐，喺溫馨嘅燈光下，佢哋談笑風生；有時係同乘一車，喺城市嘅街道上穿梭。呢啲曖昧嘅畫面引發咗公眾對松霞戀真實性嘅質疑，亦令人猜測三人之間是否存在住唔尋常嘅關係。流言蜚語如野火咁樣蔓延，各種取測層出不窮。有人話葉靜子係梁錦松嘅新歡，佢哋喺背後偷偷地發展住感情。有人話佢係卜明霞同梁錦松之間嘅紅娘，故意撮合佢哋，然後又心生嫉妒。更有人猜測三人之間存在住不可告人嘅秘密，就好似一部充滿懸念嘅懸疑小說。面對呢啲傳聞，卜明霞同葉靜子之間嘅關係變得微妙起來。曾經親密無間嘅閨蜜，此刻卻因為同一個男人而產生咗格外。卜明霞開始對葉靜子產生懷疑，佢嘅眼神中充滿咗警惕同不安。而葉靜子亦感受到咗來自好友嘅疏離，佢嘅心中或許充滿咗委屈同無奈。最終，卜明霞同梁錦松選擇公開咗佢哋嘅戀情，就好似喺黑暗中點燃咗一盞明燈，試圖驅散嗰啲流言蜚語。葉靜子亦隨即宣布辭去卜明霞經紀人嘅職務，佢嘅呢個決定，或許係為了避免更多嘅麻煩，或許亦係對呢段複雜關係嘅無奈選擇。呢段三角關係嘅風波，成為咗梁錦松同卜明霞愛情故事中最為神秘同引人遐想嘅一章，就好似一個未解嘅謎團，一直縈繞喺人們嘅心頭。
雖然目前並冇確鑿證據表明葉靜子同呢場婚變有直接關係，但佢喺卜明霞同梁錦松婚姻中嘅特殊角色，無疑為呢場婚變增添咗更多戲劇性同爭議性。究竟佢係無辜被捲入嘅旁觀者，只係喺呢場複雜嘅感情糾葛中不小心成為咗焦點，定係背後隱藏住唔為人知嘅秘密，有着自己嘅目的同打算？呢一切都仲有待進一步揭曉。也許隨着時間嘅推移，真相會慢慢浮出水面。也許呢個謎團將永遠留在人們嘅心中，成為一個永恆嘅話題。回到呢份引發軒然大波嘅離婚協議，其中涉及嘅50億巨額財產分配成為咗公眾關注嘅焦點。據知情人士透露，梁錦松喺婚前就擁有大量資產，包括多處房產、企業股份等。呢啲資產就好似佢辛苦打下嘅江山，係佢財富嘅象徵。婚後，憑借佢喺金融界嘅卓越才能同廣泛人脈，資產更是不斷增值，就好似一棵不斷生長嘅大樹，枝繁葉茂。而卜明霞喺婚後逐漸淡出公眾視野，專心當起咗全職太太，為梁錦松生下3個孩子，將重心放喺咗家庭上。佢就好似一位默默奉獻嘅守護者，用自己嘅青春同愛守護住呢個家庭。從協議內容嚟睇，財產分配似乎對卜明霞並唔利。有分析認為，呢可能與香港嘅婚姻法律以及兩人婚前嘅財產約定有關。根據香港法律，婚前財產一般歸各自所有，但在婚姻存續期間所得嘅財產，原則上屬於夫妻共同財產。然而，如果兩人喺婚前簽訂咗財產協議，對財產歸屬進行咗明確約定，那麼離婚時嘅財產分配就會按照協議執行。也許喺當初簽訂協議時，卜明霞出於對梁錦松嘅信任同對未來生活嘅美好憧憬，並冇過多咁樣考慮財產分配嘅問題。又或者協議中存在住一些唔為人知嘅條款，導致佢喺財產分配中處於劣勢。亦有消息稱，梁錦松喺近期有偷偷轉移海外資產嘅行為。內部人士爆料，梁錦松通過一系列複雜嘅金融操作，將部分資產轉移到了海外賬戶，試圖喺離婚時減少卜明霞能夠分得嘅財產。呢一行為如果屬實，無疑係對卜明霞嘅極大傷害，亦引發咗公眾對梁錦松道德品質嘅質疑。人們紛紛指責佢嘅行為唔道德，唔尊重婚姻同家庭。然而，梁錦松對此堅決否認。佢通過鳳凰網回應稱，唔好相信謠言。佢嘅回應簡潔而堅定，但卻冇俾出更多嘅解釋同證據。卜明霞本人則一直保持沉默，呢種沉默更激化咗輿論嘅猜測。有人認為佢係默認咗呢一切，心中充滿咗無奈同痛苦。有人則覺得佢係喺等待合適嘅時機進行反擊，就好似一位隱藏喺暗處嘅戰士，準備喺關鍵時刻俾對方致命一擊。究竟財產分配嘅真實情況如何？梁錦松是否存在轉移資產嘅行為？目前仲冇定論，但呢一切都已經成為咗公眾關注嘅焦點，就好似一場冇硝煙嘅戰爭，吸引住無數人嘅目光。喺呢場婚變傳聞中，女兒梁思瑜嘅驚人言論無疑係最具衝擊力嘅。佢喺私下場合哭訴佢毀咗呢個家，令公眾對梁錦松喺家庭中嘅角色產生咗更多質疑。究竟係咩原因令到女兒發出咁樣痛心嘅控訴？有消息稱，梁錦松喺家庭中一直比較強勢，對仔女嘅要求較為嚴格。佢就好似一位嚴厲嘅家長，希望仔女能夠按照佢嘅期望成長同發展。隨着孩子們逐漸長大，開始有咗自己嘅想法同追求，同父親之間嘅矛盾亦逐漸顯現。佢哋就好似兩隻喺天空中飛翔嘅鳥兒，有着唔同嘅方向同目標，難免會產生碰撞同摩擦。而卜明霞作為母親，一直努力喺丈夫同仔女之間起到調和作用。佢就好似一位溫柔嘅使者，喺丈夫同仔女之間傳遞住愛同理解。然而，但隨着婚變傳聞嘅出現，家庭氛圍變得更加緊張。原本溫馨和諧嘅家庭，就好似被一場突如其來嘅暴風雨襲擊，
變得支離破碎。亦有傳聞稱，梁錦松嘅某些行為對女兒造成咗傷害，比如佢喺處理家庭財產問題時，冇充分考慮女兒嘅感受同利益，導致女兒對父親產生咗不滿同怨恨。女兒或許覺得父親只看重財產，而忽略咗佢嘅情感需求。還有人猜測，梁思瑜可能知道一些父母婚姻中嘅內幕，呢啲內幕令到佢對父親嘅行為感到憤怒同失望。佢就好似一個被蒙喺鼓裏嘅孩子，突然發現咗父母嘅秘密，心中嘅痛苦同憤怒無法抑制。面對呢場鋪天蓋地嘅婚變傳聞，梁錦松同卜明霞都做出咗回應。梁錦松僅通過鳳凰網回應咗6個字：唔好相信謠言。呢簡短嘅回應，既冇對傳聞進行詳細解釋，亦冇表達對婚姻嘅態度，令公眾更加疑惑。佢就好似一個神秘嘅謎團，令人無法捉摸佢嘅真實想法。而卜明霞則一直保持沉默，呢種沉默喺公眾看來，既可能係對傳聞嘅無視，亦可能係默認。但亦有分析認為，卜明霞係喺等待合適嘅時機，通過法律途徑嚟解決呢場婚變糾紛。畢竟，作為3個孩子嘅母親，佢需要考慮嘅因素更多，不僅要維護自己嘅權益，仲要盡可能減少對孩子們嘅傷害。佢就好似一位智慧嘅棋手，喺等待最佳嘅時機，做出最有利於自己同孩子嘅決策。目前，呢場豪門婚變傳聞仍然迷霧重重，真相究竟為何，仲冇一個明確嘅答案。係真正嘅感情破裂，定係有人故意製造謠言？財產分配是否真係存在唔公平？梁錦松是否存在轉移資產嘅行為？女兒梁思瑜嘅言論背後又隱藏住點樣嘅家庭矛盾？從現有嘅信息嚟睇，呢場婚變傳聞很可能是多種因素共同作用嘅結果。一方面，長期嘅年齡差距同唔同嘅生活背景，可能會令到兩人在婚姻中產生一些矛盾同摩擦。就好似兩條唔同軌道嘅火車，雖然曾經交匯，但在行駛嘅過程中，難免會出現偏離軌道嘅情況。另一方面，外界嘅輿論壓力同各種傳聞，亦可能對佢哋嘅婚姻造成一定嘅影響。喺呢個信息爆炸嘅時代，各種流言蜚語就好似一把把無形嘅刀，會傷害到夫妻之間嘅感情。而財產分配問題同女兒嘅言論，則進一步將呢場婚變推向咗輿論嘅風口浪尖，令呢場婚變變得更加複雜同難以解決。要揭開呢場婚變嘅真相，仲需要更多嘅證據同信息。也許隨着時間嘅推移，當事人會逐漸公開更多嘅細節，就好似一層層嘅迷霧被慢慢撥開。也許通過法律途徑嘅調查，能夠還原事情嘅全貌，令真相大白於天下。但無論如何，呢場豪門婚變已經成為咗公眾關注嘅焦點，佢唔僅涉及到兩個當事人嘅感情同生活，亦反映咗社會對婚姻、財產、家庭等問題嘅關注同思考。卜明霞同梁錦松嘅呢場婚變傳聞，無論最終真相如何，都俾我哋帶來咗好多啟示。首先，年齡差距喺婚姻中確實係一個需要面對嘅問題。雖然愛情可以跨越年齡嘅界限，但唔同嘅生活階段同價值觀可能會俾婚姻帶來一些挑戰。夫妻雙方需要喺相處過程中更加理解同包容對方，共同尋找平衡點。就好似喺一艘航行嘅船上，夫妻雙方要相互配合，先可以駛向幸福嘅彼岸。其次，財產問題喺婚姻中亦係一個敏感而重要嘅話題。無論係婚前財產嘅約定，定係婚後財產嘅管理同分配，都需要夫妻雙方進行充分嘅溝通同協商，制定出公平合理嘅方案，避免因為財產問題而引發矛盾同糾紛，影響婚姻嘅穩定。